咁啊，你又想分享下你嘅故事呢？係啊係啊，我想講下我自己嗰啲嘢。哦，咁你講下，你講你自己啊，你講，分享下你嘅故事啊。志願姐姐啊，其實咧，我近排咧真係好屈氣噶，因為咧我老公嘅前妻咧最近翻嚟都度搞風搞雨，依家屋企咧同真係俾佢搞到烏煙瘴氣，又係前同妻啊？啱先散咗。嗰個又係前妻喎。係啊，同散咗咧都冇乜區別噶啦。咁哦，點解我要咁講咧？係嘛？咁喺講呢件事之前咧，我想問下直播間啲人啦。既然都離咗婚啦，係咪？喂，大家都各自安好，過好自己嘅生活啦，係咪？嗯，但係佢唔係喎，佢非要過嚟搞，依家搞埋啲居委會啲人都過嚟啦。咁到底咩事啊？點解會咁樣嘅？誒我想你幫我勸下佢啊。咁其實係誒，咩事呢？我聽你把聲音都係一個善良嘅人嚟嘅。即係我同我老公咧，以前咧係高中同學嚟嘅。我畢咗業之後咧，就嫁咗去外地啦。哦，後嚟咧5年前咧，因為意外佢就過咗身啦。我想問下你邊度㗎？我湛江呢邊嘅。哦哦哦，嗯。後嚟咧，我依家嘅老公咧就經常咧就過嚟，即係話睇我、安慰我，同埋有時候咧過嚟幫下我咁，係嘛？嗯，後嚟咧，我哋就情不自禁咁就喺埋一齊啦。因為佢老婆咧生咗個女之後咧，個子宮度咧就唔知生咗個咩嘢，哦所以咧子宮都割埋啦。當哦，時咧，我同我依家嘅老公即係話搞埋一齊，搞咗幾鑊咧，都有咗 BB。當時咧，嗯，當時咧我都冇諗過話要我老公娶我嘅，我都話打咗佢，唔好要係嘛？畢竟咧，我之前都有個仔㗎啦。哦，如果我依家呢個老公對我如果唔負責任嘅話，咁我自己會好慘㗎嘛。係啊，咁真係會好佢咧慘㗎。就係咯。啊，佢又翳又跪又翳咁係嘛？要我話生埋呢個 BB 落嚟，因為咧佢自己係得一粒女，嗯，佢之前嘅老婆同佢生咗一粒女，佢啊，依家咧佢老婆咧又割埋個子宮啦，都冇得生啦，係咪？咁係，我聽佢咁講啦，係嘛？咁我就心軟咯落嚟，我自己衰就話同佢心軟。講，就係咯。我話你如果能夠明媒正娶咁娶我入門咧，咁我就話勉強生咗個 BB 落嚟嘅，嗯，係嘛？就話生咗 BB 落嚟。一開始咧，佢都我多謝話，唐玉球啊，多謝你繼續講。後嚟咧佢就翻去同佢前妻攤牌咯，哦，就話俾個女佢，仲補償10萬蚊俾佢。哦，一開始咧，佢都唔同意嘅，因為咩咧？因為我嗰個家婆啊喺度搞風搞雨，哦，佢都知道係嘛，我已經有咗噶啦，明知道嗰個女人咧又生唔到啦，係咪？哦，佢仲勸嗰個女人咧唔好離婚喎，哦，仲話只有佢呢個新抱。後嚟咧，我老公咧都好強勢嘅，係咪？嗯，表明咗佢嘅態度噶啦，佢話一定要娶我。而且咧，我老公講咗啦，當時我已經有咗，冇可能咧話扼殺到呢條小生命係嘛？哦，即係話咧，你當時已經有咗啦，就冇可能扼殺到呢條小生命，所以要犧牲全部人嚟成全你兩個。唔係話犧牲全部人嚟成全我兩個，我都話我唔想生啦，係咪？咁我老公話又翳又跪咁係嘛？又話佢自己得一粒女，佢希望就話生多個仔啊嘛。咁既然係咁樣嘅啊，咁即係話咧，佢要犧牲好多人嚟成全你哋兩個啦，就等於係咁樣咯。咁你自己都知道錯嘅，咁你係因為心軟而同你老公喺埋一齊。係咯，我就係衰心軟咯。哦，你就衰心咁後軟。嚟咧，咁後嚟咧，我老公佢啲態度都好強勢，同埋同佢表態嗰啲即係同佢講啲立場咧，佢都好強勢，係嘛？咁後嚟咧，佢都同意咗噶啦。哦，佢都同意咗啊，補10萬蚊都同意。跟住係俾埋個女佢，
然之後佢同意咗離婚啦。哦，即係俾埋個女係俾咗佢俾咗佢媽咪嘅，即係佢前妻嘅，即係話咧，你哋而家重新組建咗一個家庭。係嘅。嗯，咁你都好犀利嘅姐姐，咁終於咧你又可以二婚啦，你拆散咗人哋啦。但係咧，我嗰個家婆啊，同我一直即係我話我嫁咗過去咧，我同我家婆咧一直相處都唔係好好嘅，哦，連我點解幫咧？佢即係話生咗個孫仔係嘛，嗯，生咗個孫仔，佢都唔照顧我喎，佢俾咗2萬蚊我，好似個乞兒咁，叫我話請個月嫂嚟幫我坐月。小燕姐姐，你都講過啦，10年睇婆，10年睇媳係嘛？佢咁樣對我，咩事都冇做過係嘛？咁就白得咗個孫啦。好彩嗰時咧，我媽咧就過嚟幫我係嘛？咁都算啦。生咗個仔，我都係自己湊嘅。我想問下佢你啊，咧就出去做。你連落嚟，你唔好出聲住。我想問下你啊，直播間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啫。住月咧揾個月嫂都1萬蚊個月嘅啫，姐姐。佢俾2萬蚊你，你覺得好似當你乞兒咁樣咩？多謝一直等你。佢乜都唔講係嘛？就話俾2萬蚊你啦，你自己揾月嫂坐月啦。咁佢真係話唔願對住我啫係嘛？佢願唔願意對住你？佢俾咗2萬蚊你，我問你多唔多啊？啊？咁你話你人哋話人哋當你乞兒，如果當你乞兒嘅，佢唔會俾2萬蚊你啦，姐姐，係咪先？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能唔能夠爆粗噶啦？邊度一樣啫？嚇？咁你話家婆照顧你，點同月嫂咧？點同月嫂一樣啦？係咪？呢名姐姐啊，我想問咧，你好啊，小圓姐姐，呢名姐姐，我想問你咧，你個 BB 咧係你老公定你家婆㗎？我老公㗎。咁所以就係你個 BB 係你同你老公㗎嘛？咁個 BB 係你同你老公要照顧，唔係阿家婆照顧。阿家婆 bonus 俾咗2萬蚊你咯，仲想點啊？不過唔緊要，你繼續講埋先啦。咁係佢哋屋企㗎嘛？唔緊要，跟住咧，咁俾完2萬蚊咧。如果我冇生嘅話，佢屋企啊咪斷咗後咯。邊有仔叫佢？邊有我個仔有仔叫佢嫲嫲先得㗎？係咁，坐完月之後點啊？坐完月之後咧，咁佢就出去做咗清潔工啦。1個月咧就俾2000蚊家用我咯。哦，你好，下邊呢個靚女仔嚇，唔知點讀呢英文嚇。你好啊，係你好，我姐姐。想問一下咧，當初你老公跪住嗌你同佢一齊，咁佢有冇跪住嗌你擘大個髀？封號㗎，唔驚，我就想問佢。我封啊，我封啊。哦，咁唔好意思。啊，要轉個彎嚟講嘢嚇。嗱，呢個姐姐仔講得啱嘅呢句話，人哋有冇跪住嗌你去眼默默咧？喂，你坐月2萬蚊，咁佢同佢前妻離婚10萬蚊，你係咪當佢前妻乞兒？你問你老公。咁佢可以唔願意㗎，咁佢都生唔到啦，係咪？咁你都可以唔願意幫佢生嘅啫，2萬蚊啫嘛。咁性質唔一樣㗎嘛，咁邊同邊一樣嘅咧？你自己做小三嘅小三啦，我落去啦，係咁啦。佢都冇得激到生啦，呢個姐姐仔。呢個姐姐仔邊度嘅？呢個姐姐仔其實呢個姐姐仔。你咁叻生個仔咯，咁小圓姐姐。啊，你好。係，BB。啊，你哋講下。你放我落去啦，唔該。呢個姐姐仔幾窩火咧？睇下呢個女仔嚟自江門嘅。你繼續講。佢冇得生已經唔值錢㗎啦，小圓姐姐。你唔好攣機啦，唔好話人哋冇得生女啊、離婚啊、有咗10萬蚊啊，同埋得2萬蚊當你係乞兒啦，跟住咧。你打出嚟做咩㗎？即係話佢俾2000蚊家用都做仲 OK 啦，係咪？咁前2年咧仲可以嘅，但係咧舊年咧佢中咗風啦。邊個俾2000蚊家用？奶奶。我奶奶咯。我想問下你點唔係啊？我想問下你咧，點解奶奶要俾2000蚊家用嘅？係啊，我就係啱啱想問。啊？咁老公冇依家啲工資啊太低啊嘛。你老公揾幾錢個月啊？佢啊7000蚊到啦。
因為咧我仔又細，我又做唔到嘢，係咪？佢因為咧唔幫我帶細路，我仔咁細個，我邊度做到嘢啊？係咪？咁佢咪俾2000蚊家用我幫補下咯。咁依家阿奶奶中咗風啊？係啊，中咗風啦！佢依家啊又偏癱啦，係咪？我又要湊個仔，我又要湊埋佢依家。嚇，有時咧其實你真係咁咪呢啲風水輪流轉咯。咁你咪照好照顧你奶奶咯。係咯，佢攤喺度啦，佢真係好臭啊！我又怕啲細菌啊傳染俾我仔喎。嗰時咧嚟唔及同佢換尿片，係嘛？我就諗住話打掃間屋舊廚房屋出嚟俾佢住啊嘛，仲幫佢搞埋張床嘅，等佢住入廚去。房啊？住喺邊度？廚係房？啊，嚇，你個廚住喺房唔使廚房用嘅咩？啊！喺廚房嗰度養有一邊係養雞噶嘛，咁有時我哋即係住雞欄。唔係廚房嚟㗎，係咪啊？啊？係舊廚房嚟㗎。哦，咁你係裝修過俾你奶奶住？咁我重新執下啊嘛，整翻乾淨，咁咪得咯。咁我仲喺隔離嗰度養咗10幾隻雞嘅。啊，哦，即係同你有時候奶奶一咧，齊住啲雞。咁唔係點喎？咁佢攤我想咗，問下 Lemon 姐姐，你哋係咪住嗰啲平房一層咁樣樣，有啲少少田啊，有個雞欄啊嗰個類型嗰啲屋嚟㗎住緊？我唔懂喎，其實我都唔好難想像，我都唔知佢講係點樣嘅。大廈即係應該一定唔係㗎啦，大廈即係我哋有間屋係咪？有間屋係主屋嚟嘅，嗰間我哋呢度咧就廚房咧就係有個廚房，廚房咧係煮飯嘅，隔離有間房係咪啊？係咯係咯係咯。有冇人懂啊？我想問下，我唔知道你哋邊度啊，你唔好講啦。呢個都唔係重點啦。咁我想請問Lemon姐姐咧，咁你老公咧係喺同你一齊住啊，定係出去打工㗎？佢即係話有時候就出去幾日打工咯，唔係話經常喺屋企嘅。不過咧3頭幾日咧佢又會翻嚟㗎啦。哦，三頭幾日見到翻嚟，見到個阿媽又臭，又喺雞欄，又一陣味咁樣樣，你佢有冇反映意見啊？有㗎，即係話咧，佢知道咧，我湊個仔咧，我仔細啊嘛，咁我都咁個仔幾多歲啊？咁依家先1歲幾啊嘛，其實咧我都對佢唔錯㗎啦，唔係雞欄嚟嘅，係廚房。我知，但係同啲雞一齊住啊嘛。隔離嗰度有廚房隔離嗰度有雞㗎嘛。廚房個房入邊有雞定廚房隔離有雞啊？廚房隔離啊，梗係喺外邊啊嘛，佢喺入邊住㗎。哦，即係你哋係地下嚟嘅。你哋唔懂嘅，係咯你哋我問下咧，有冇人懂咧？你哋香港嗰啲應該唔係好懂。我哋香港冇呢啲咁。倒數第一米有冇啊？你哋嗰度？邊度？佢講嘅，你哋聽唔聽得明啊？呢個倒數嘅。嚇，嗰啲屋我唔明。咁我屋企係嗰啲。你等等先，我問下，多謝呢個 ABBY 啊。呢個下邊匿名嘅，你懂唔懂啊？我唔懂，啊？係咪練咗我呀？係啊，你懂唔懂啊？我應該懂啦，因為有可能係即係以前人嚟啲嘅，就係一個廳，跟住側邊有個廚房，個對住啲雞都嘈死啦！你話哦，有冇人懂啊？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。係咪即係廚房隔離有個工人房，好似我哋香港咁？唔係唔係唔係啊！仔唔係啊唔係啊唔係工人房嘅，邊有工人房㗎？有冇人懂啊？有冇啲農村人啊？呢個倒數第一米，你係咪農村㗎？我唔係農村嘅，但咁即係係我應該知道70年代嗰啲一個廚房側邊，唔係一個廳，跟住側邊有個廚房嗰啲係嘛？唔知，我都唔知佢點樣嘅。係啊。但係對住啲雞都好臭噶嘛，因為人性啊佢。唔係，你問一問佢先，因為你唔係農村嘅，你可能唔懂。呢個實力不允許，你懂唔懂啊？我懂，我係農村嘅。你講下到底咩狀況啊？雞欄同嗰度欄係好多蚊嘅，佢係太陰公啦咁樣。咩雞欄啊？人哋話房嚟嘅喎嚇。佢話間屋嚟嘅依家冇用啦，喎。你就掟埋雞欄俾佢養，好多蚊㗎。唔係啊，咩雞欄啊？唔明白啊。其實佢話廚房嘅咁。廚房嘅隔離嗰間蚊肯定多蚊㗎啦，我哋鄉下住嘅。
好多蚊嘅，我哋以前都響過呢度住得舒服嘅臭㗎。就算唔係雞欄嘅廚房都大鑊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雞屎又臭，隔離咁聞到啲雞啊都細菌都好重㗎，好重細菌㗎。聞到個味啊，都想嘔啊！咁不如擺出廳，好燥㗎，好重細菌㗎，真係。係啊，同個門口隔離啊嘛，聞到都想嘔啊！真係唔係印做嘅，呢啲真係。咁點解唔擺出廳？下邊嗰啲人懂喎，下邊嗰啲人懂嚇，我睇下先。咩先？廚房外面雞欄喎，佢哋話。廚房裏邊就有個雞係廚房隔離欄啊嘛，廚房隔離啊！哦，係啊，佢話廚房隔離有個房，有個間隔嘅。以前咧因為我都唔係好就懂佢哋咁樣嘅，因為我啲雞唔係咁樣樣嘅。唔係，佢話以前我嚟擺柴，我睇到就即係個廚房隔離有個空間愛嚟擺柴，佢而家擺柴嘅地方就愛嚟養雞。咁佢個廚房嗰個位咧就唔做廚房，就愛嚟拱咗個老人家入去。以前係廚房，以前係廚房啊。我應該我哋直播間有好多人懂嘅，但係因為我唔係好難，我比較難想像下。嘅柴房啊，廚房入邊有個間隔係柴房。好臭嘅鴨。你下邊呢個應該識啊，下邊呢個。好臭，好重細菌㗎。臭嘅，好重嘅，好重臭。我哋等陣先，臭㗎。各位等陣先，我哋唔好研究個雞欄定係個廚房定係咩？係啊，對唔住。咁啊，英明姐姐，我想請問你依家打上嚟係做咩事嘅咧？喂，係你好。你講下。繼續啊！咁呢，即係話咧，佢喺屋企咧，即係話我仔太細啦，我怕啲細菌傳染俾我仔啊嘛。如果擺喺佢喺屋企啊，又多細菌又邋遢係嘛？咁然後咧，你個仔同佢一齊瞓啦咩？整咗隔離床就得啦嘛，邊會傳到咧？唔係啊，姐姐，我有個問題，sorry，阿姐姐，阿靚女，我有一個問題，唔係病人感染更加危險咩？咁佢喺屋企度，咁始終因為1歲嘅細路仔嘅話，如果我唔知你有冇食人奶啊，佢都維持有段時間係有抗體噶嘛。咁佢喺嗰度佢真係已經癱咗噶啦，又喺度屙屎，又喺度屙尿，又好臭噶。哦，咁唔係，咁你買啲膠手套換啊！我哋嗰時都係咁樣同人哋咁樣換屎換尿噶啦，又唔見我哋有事。戴翻個口罩咪得咯，細路仔入房。最主要咧，我怕我影響我仔啊嘛。咁跟住咧，好可憐㗎，咁影響咗個仔。依家喺廚房唔影響你個仔啦，咁你打電話嚟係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咧？我而家又湊埋個仔，又湊埋佢，係咪？依家咧，嗰個女人咧，即係話咧，就話趁我唔喺度，咁就翻去睇我家婆咯。翻去睇我家婆，佢見到我家婆咁樣係嘛？即係話咧，有時候咧，我養啲雞喺度，有時候咧有啲嘢咧你唔及清理係嘛？有時候咧即係話雞咧就會走去廚房嗰度係嘛？食剩嗰啲嘢咧個雞咧就喺度食，嗰個女人咧就翻嚟咧就見到呢種。唔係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裝咗啲嘢俾佢喺間房嗰度食，然之後食剩咧啲雞走入去偷嚟食，跳上去係咪？係啊。啲雞又即係同啲雞飯嗰啲食剩嗰啲嘢咯。咁個前妻幾好喎。唔係啊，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好惡心噶喎，姐姐。如果係咁樣咧，我即係我唔想爆粗嘅。我覺得你簡直唔係人喎。亦都唔係人。冇錯啊。你之前唔係，同埋佢個前妻幾好噶喎，嚟特登探個奶奶，睇見佢發現係咁。你聽我講啊，嗰個女人，你講啊，你快啲講啊，你唔好喺度碌機啊！係啊，小玲姐姐，你都唔幫我嘅，我依家幫你㗎，快啲講啦，係咪？真係叫佢食。我對佢唔好咩？我煮俾佢食係嘛？我湊埋個仔又仲煮埋俾佢食。你唔係咁對啲人佢我又屙咗尿咧，屙咗屎咧，我又同佢換尿片喎，係咪？咁點解
咁佢開工嗰陣時俾錢你嗰陣時咧，2000蚊一個月嘅咧，加費咧，哦，你依家就唔要人哋啦。好似黑子想打發我一樣係嘛？佢你當黑衣咁俾翻2萬蚊佢，佢自己請個人服侍佢好過啦。你唔俾2萬蚊佢服侍，你當打發黑衣個，你俾2萬蚊佢，佢請個人去服侍佢啦。冇錯，你將佢以前啲錢俾咪佢啦。掟翻2萬蚊俾佢，等佢請個人咯。你有本事咪掟翻2萬蚊咯。你有本事咪俾翻2萬蚊人哋去2000蚊應該俾你㗎。冇錢㗎，我點解俾佢啊？我自己老公冇本事係咪？你老公冇本事，你咪嫁。啲節後啦係咪？唔係你老公冇本事係你要嫁你喎，選擇小姐，嘅，關佢媽咩事啊？你仲要阻人哋我知道係我要嫁嘅，但係咧，我老公都係冇本事啊嘛，賺得雞碎咁多係咪？咁咪係咯，冇本事你跟佢做咩啊？跟佢本事拖啊係你？選擇咁你一生個仔啦，咁點啊？一生個仔唔係大晒㗎，大家呢個仔咁對你，你仲死俾佢食啊！係嘛？我又唔係唔照顧佢。咁你唔到，你唔可以當佢自己好似金菠蘿咁先得㗎，大佬啊！你啦，依家佢慘㗎啦，你哋講乜嘢啊？好嚟嘅，冇得佢真係惡啊！話你聽惡小袁你同我拉翻我落嚟啊！因為我打一次上咪啊，哦，好，我放翻你落去嚇。真係唔係印放嚟㗎。翻落嚟啊，小賢姐。呢個哥哥咧，佢都要落去喎。咁我想問啊，依家阿前妻過嚟照顧阿前奶奶，你又佢係過嚟唔中意睇下嘅啫，佢邊有咁好心過嚟照顧啊？啊？咁你家下打電話嚟目的係想點樣啊？咁呢個女人啊，就攞住呢個話題嚟話我嘛，話我虐待我家婆。咁你事實就真係虐待喎。啊，事實係搞喎，臭佢嘅，你知唔啱知？咩話？有道理喎。我係想過嚟搞臭呢個女人嘅。其實你唔使諗住過嚟搞臭個女人噶啦哇我虐待，first of all 咧你自己都臭先噶啦，臭到咧街尾都聞到嘅。我又唔係打佢啊，又唔係未俾飯佢食。呢啲叫精神虐待啊！你要知道啊！跳上個床嗰度食啲嘢，你唔過去同我有咩關係咩？係咪？你唔過去瞓，同你冇乜關係。你唔擺你個仔上去瞓？咁我家婆啊喺嗰度屙屎又屙尿係咪？你個仔都屙屎屙尿㗎。喂，第時如果你個仔咁樣對你啊，你會唔會一邊流眼淚一邊喺度食飯啊？我想諗。佢咁臭係嘛？都唔一樣㗎。我唔係啊，第時你個仔一樣係咁嫌棄你啊！你攤咗喺度啊，佢一樣係咁樣對你啊，擺喺個雞欄度啊！唔會嘅。係咪你成日都話唔會，你點對人，人點對你嘅咋？人做作，即係人在做天在看啊，姐姐。我仔絕對唔會咁樣嘅。唔係先，等陣先。我想請問下嗱，我哋平心靜氣，我忍住啲火。咁好啦，你依家阿前妻就過嚟探阿前奶奶，你就覺得阿前妻多管閒事，係咪咁樣樣？係咯，嗰個女人啊，仲叫埋村委啲人啊。哦，太聰明。啊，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有回音嘅。係咪我啊？係。我做人都做得咁好啦，係咪？你有回音啊？係。冇㗎，有。而家有嘛？有回音。但係我嗰度冇喎。你我靜咗個音先，你繼續講啊。咁村委點樣啊？請問？咁我做人都做到咁好啦，係嘛？都唔似佢咁樣講啦，係嘛？都等天收佢啊！做人好唔好咧？唔係你自己講嘅。佢叫埋咁啊，個姑仔啊，村委點佢叫埋講啊？我嗰個嫁喺外省、嫁喺湖南嗰個姑仔咧，都翻咗嚟啊！仲通知埋村委，佢都好惡毒啊！合家團聚佢個死女人咧，佢想搞散我頭家，你知唔知？佢想報復我啊！唔搞都散啦，有你個咁嘅女人。阿小圓姐姐啊，我想問咧，如果村委介入呢件事咧，佢擺明係虐老噶啦，咁其實佢哋有啲咩懲罰啊，或者咩流程要做㗎？係啊，我哋呢個咧，如果冇告佢，佢咧，佢係奈何唔到佢嘅喎，只能夠咁樣去教育佢嘅喎。即係我都冇勸告虐待，佢。即係只可以勸告冇懲罰嘅。佢喺嗰度食啊，係嘛？同我有咩關係啫？咁我去鬧啲雞啊嘛，做乜鬧我啫？你推佢入去住嘅喎。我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我喺嗰度住，嗰度我已經執乾淨咁啦喎。你執乾淨，你擺幾隻雞落去做乜嘢啫？唔係啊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唔好出聲住呢個姐姐。你出聲啊！倒數第一咪。嗰啲佢講嗰啲情形嗰啲情景，好似我前幾年我外母咁。即係好似你前幾年嘅外母咁樣啊？因為我有兩個舅舅嘅，即係我外母攤咗，
佢哋又唔願照顧咁。係咪？然之後咧，韞咗入去雞欄嗰度啊？佢又冇揾到雞欄，冇揾到雞欄，但係就對嗰個老人好差好差，直頭即係我外母當時攤咗，佢用一桶水照頭淋我隻外母。唔係啩？點解啊？陰公，好陰公啊！我睇見好陰公啊！係點解啊？點解叫要用水淋佢嘅？唔知啊，即係咁，即係話我外母可能話你唔喐唔到啊，即係點樣點樣。咁你喐唔到，你唔應該用水嚟淋佢嘅。一個幾廿歲，當時你外母幾大啊？成8歲咯。 80歲都要淋啊？係。唉，陰公。咁你上邊嗰個姐姐咧？上邊嗰個姐姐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咁佢係你老公嘅媽媽嚟啊？係咪先啊？咁你話佢當初當你乞衣俾咗2萬蚊你，問題係佢而家攤啦。咁佢未攤之前，佢都出去打工嘅，每個月俾2000蚊你。你覺得咧，佢唔應該住主屋咩？咁佢太臭啊嘛，啲細菌又多。咁佢臭嘅話，你可以放佢一間房噶嘛，佢唔會阻住你嘅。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勤力啲嘅，幫佢換下屎尿嘅，佢係絕對唔會話好臭嘅，姐姐。係你可以買膠手套噶嘛，你唔能夠咁樣對待老人家噶喎。佢唔會係啦無端端臭㗎，係啲屎尿噏到臭嘅咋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姐姐，如果你好好照顧個老人家咧，基本上嗰個老人家咧係唔會有異味嘅，我可以好肯定話俾你聽。喂，咁我想問下你老公又冇感覺㗎？見到阿媽媽咁樣俾你掉咗去一個冇問題嘅雞欄度。咁我坐月佢都冇照顧落我啦，係咪？我邊有咁多時間理佢咧？喂，你係咪唔識聽人話㗎？我問你老公啊，有冇鬧你啊？點解掉佢老母啊？喺個雞欄度啊，坐月。咁我老公啊都知道我好辛苦噶嘛，又要湊個仔，又要又要煮飯，仲要湊埋佢阿媽，即係冇邊有咁怨言。妥我啊？我都話你聽咧，你個老公咧應該係一個好軟弱嘅人嚟嘅。整過噶嘛。佢老公啊真係咧唔係話廢人一個邋遢嘅，而係我已經執整過噶啦。兩公婆就係咁樣噶啦，一擔擔。咁我想話咧，我之前聽咧，你哋嗰啲村嗰啲咧，有啲咩低保戶啊，請個工人啊嗰啲幾嚿水嘅啫喎，邊有可能嘅？比比你唔知㗎啦，唔係嘅。你好啊，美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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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美慈唔出聲，我放翻呢個美慈落去嚇。啊，呢個我試下咧，取消靜音。喂？啊，唔好意思，你等下先嚇。喂？人唔似前抽影機。喂，你好啊，可以講嘢啦，倒數第2咪。好大個啦！嗰次抽影機幾千蚊嘅。啊，你可以講嘢，倒數第2咪。幾千蚊嗰個。已經都用得到嘅。幾千蚊嘅你部機抽影。到你啦，你可以講嘢啦，幾千蚊。喂？你睇下佢帶人嚟找佢真正嘅執啲。即係你張啊，唔係你啲雲。佢兩公婆喺度討論緊啊！乜嘢啊？佢兩公婆喺度討論。你好啊，16099。係。係，你好啊，哥哥點樣啊？哦，唔係今日我俾電話你嘅。哦，你俾電話我嗰個哥哥嚟㗎，你等下，你講你老婆㗎係咪？係，依家連上啦係咪？連上嚟啦，但係我約咗你9點50分㗎喎。哦，冇問題啊，我一等啦，睇啦。嗱，咁我閉你咪9點50分，我約你。好。啊，呢個哥哥咧係我等下要約佢，佢講佢老婆嘅。咁而家我講翻佢先嚇。我講翻佢先嚇。姐姐，咁你而家咧，你嘅心態係點樣？你想點樣？咁佢個前妻啊嘛，佢個死前妻翻嚟搞風搞雨。唔好死嚟死去嗱，我哋唔能夠咁樣噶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放你落去啊！我哋首先要識得尊重人啊！因為你自己係2+1上位嘅，你有咩權力話人哋差呢？我想問你。你好啊，我女兒是老豆。係咪？我想知佢老公咩態度其實。冇咩所謂咯，佢老公。冇態度啊！冇所謂嘅話，其實呢兩個人都唔使恨噶啦。仲有冇好講啊？佢唱唔衰佢呢個即係前妻噶。佢越講佢前妻呢啲嘢出嚟嘅話咧，越係多人幫佢前妻嘅啫。其實。咁我有咩唔啱先得㗎？你有咩唔啱啊？你當呢個係你，即係如果呢個係你阿媽，你翻到外家見到你阿嫂咁樣對你阿媽，你點樣？
咁你十年睇婆，十年睇你唔好媳啊嘛嗱，10年睇婆，10年睇媳係咪？人哋之前你生 BB 嘅時候，人哋俾咗兩皮你，然之後後邊嗰度每個月又俾2000蚊家用俾你。咁佢當時一日都冇你自己問心啦，其實你講呢啲嘢出嚟，你自己都唔會覺得你自己啱啦，其實。2萬蚊好多咩？係咪？我同佢你冇理呢2萬蚊多與少嘅問題，人哋係咪有個心俾你先？雖然呢個家婆，我睇你咁樣講嘅話咧，呢個家婆係絕對係唔中意你噶啦，因為絕對係中意個前新抱嘅，佢會覺得呢個前新抱好好。多謝呢個 APPY 啊。所以咧，佢會認同呢個前新抱，佢就會唔認同你呢個後邊入嚟呢個人，因為你本身係2+1入嚟嘅。咁我仔仲咁，所以呢個前家婆咧，佢唔理佢嘅前妻係生咗個仔定係生咗個女，佢都會依然係好中意呢個前新抱。因為呢個前新抱係比較好嘅人。我俾佢住㗎啦，我仲執得好乾淨嘅。我都同你講咗啦，你頭先講嗰啲情況咧，可能好多人唔知道嗰個情況係點樣，但係因為我成日會出去做嘢，我會見到好多呢啲咁嘅情況，就係等於一個圍牆，即係話一間屋一間自建房，入邊圍住一個圍牆入邊，然之後個廚房係分開嘅，係咪？個廚房係分開，然之後另外仲有一個可能以前係有啲柴房之類嘅，就攞嚟專門放柴嘅。然之後呢個柴房嗰度咧變咗，我會覺得好難過噶。如果係咁樣嘅，即係反正你哋想像唔到嗰個情況係，即係話你哋睇唔到嘅情況，你就想像一下啲雞同埋個人住埋一齊，你就知道係會唔會好臭啊？會唔會好臭啊？會好臭，啲雞屙嗰啲屎係好臭。唔係啊！如果係咁樣咧，你就唔好咯喎。因為咧，如果你間屋你話你裝修過啲雞，點解你唔關好道門咧？點解你可以俾啲雞走入去跳上去食佢啲嘢咧？有時候啲雞嘅嘢我又唔可能控制到佢嘅，我唔可能。你點嗱？我姐姐你可以唔養雞㗎，大佬。可以，佢亦都可以養雞，但係你養雞嘅時候，你係咪可以攔好啲雞，唔好俾佢跳出嚟咧，姐姐？你根本都冇攔啲雞。你係唔可以養雞啊！你點解養雞咧？啲雞走上去跳上去又屙雞屎，又食佢啲嘢。啲人係越係憎你嘅啫，其實姐姐。我哋食咩喎？你一輪嘴冇用㗎。你24小時喺間屋入邊，你都睇唔到個老太婆，我真係唔明點解。我懷疑即係我自己個人覺得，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你會唔會日日都幫佢換尿片先？換㗎。咁佢食嘢咁佢唔可以食乾淨啲嘅咩？冇㗎，小娟姐姐，佢哪怕佢有日日同佢會換，24小時喺屋企嘅。唔係，哪怕佢日日同佢換嗰啲尿片嘅話咧，成間房都會好臭，因為有雞喺入邊啊！雞唔係話日日走落去嘅，即係又唔係，我想問你一句話，咁你咁樣嘅話咧，如果你話你咁唔得閒嘅話咧，咁你幾時換？你幾耐換一次尿片啊？同佢1日換1次咯。你死啦！哇你仆街啦你唔能夠講呢句話，如果唔係等下等下去小號，等下去小號啊！多謝明哥，多謝。哎呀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等下去小號啦，但係唔能夠爆嚇。你咁樣做人唔得㗎，姐姐。你諗下你老母。喺屋企嘅。你自己都有老豆老母㗎。如果你個老豆老母第日即係話到嗰個時候又係瞓喺度嘅，你阿嫂然之後又養啲雞又飛到又滿天飛嘅，你點樣？你會唔會翻去鬧？咁佢有咩值得我照顧佢啦？係咪？佢係老公個阿媽嚟㗎，佢一日都冇有咩照顧佢？你個仔個阿嫲嚟㗎，你可以係我講埋啲廢話啦。一日我一日都冇照顧過我，係咪？你一日有冇屙一次尿啊？我想問，止唔止屙一次尿啊？你唔好喺度搞笑啦！情人節咁佢咁劈劈都爛鬼咗嘅，就只可以講你係一個冇人性嘅人。我想問下咧，如果爛鬼咗係咪生咗肉瘡啊？呢個一直等你。係啊，因為如果佢爛嘅話會生壓瘡，因為佢如果係一日先同佢換一次尿片，即係代表佢冇同佢抹身，佢冇同佢轉身，生咗壓瘡，壓瘡就會向內生，咁啲腐肉咧就會喺晒個屁股嗰度，咪爛咗啫。爛佢會一路爛入去㗎，爛入去嘅時候就要挖翻晒啲爛肉出嚟㗎啦。爛咗一大嚿咯。係。如果唔似你嘅，如果唔去醫院似你嘅，越爛越多。係啦，越爛越入㗎，壓瘡我話俾你聽，越嚟越深㗎。其實呢個16099，個屎忽都爛晒啦，好臭啊，真係好臭啊！我等下先啊，我唔好意思，我忘記咗你哋等下先嚇。係我話你真係我先一日同佢換一次尿片㗎。其實可以講咧，你個思想係冇得救嘅，因為你個人品就有問題，包括你老公都係一樣。係啊，你兩個都有問題嘅。
佢兩個真係互相傷害你啫。練得上嚟，仲要咁樣講嘅時候，就已經係證明你呢個人係毒到冇得救。你覺得你自己唔毒咩，姐姐？我覺得咧，你覺得自己唔毒咩？你而家練上嚟，你係勸乜嘢啊？咁我想話你勸你就話唱下嗰個男嘅喎，唱下嗰個女嘅喎。我老公嗰個前妻啊嘛，叫佢唔好喺度搞三搞四，佢有咩錯啊搞風搞雨，搞埋佢有咩錯啊即係話咧，等住你去係咪？你嘅意思即係話我要等住咧佢嗰個邊個啊？等住嗰個人咧，慢慢地生命流逝係咪？你家婆直接漚到瓜老襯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依家個個都嚟鬧我，搞到我多謝用戶44嘅你係嘛？你都唔知我幾難頂啊！姐姐，你諗下一樣嘢，點解人哋個個都鬧你？咁我冇照顧佢咩？係嘛？我冇俾飯佢食咩？冇俾屋佢住咩？我都同你講咗咯，你將呢樣嘢搭喺你老豆老母身上，你覺得呢樣嘢你自己覺唔覺？你睇唔睇得過眼？好簡單一個道理啫，姐姐。係咯，點解旁人都睇唔過眼，你自己覺得咧？咁你村委嗰啲人點樣啊？係嘛？你諗下，你唔對得住，你對得住，你最起碼對得住你自己良心啊！你可以對得住天，對得住地啊，係咪？照顧我。村委嗰啲人咧，又聽風係風，聽雨係雨，係咪？人哋係有取證㗎。唉譬如你呢個嘢，我都同你講啦，你呢件事咧，你將你搭喺你嫂身上，我唔知你有冇阿嫂啦，你搭喺你阿嫂身上，你阿嫂咁樣對你老豆老母，你覺得你阿嫂啱唔啱？你咁樣啦，你覺得你唔係嘅話咧，你可以回關我，姐姐，你係咪想？你覺得你冇問題係咪？如果你冇問題嘅話，我唔，你係湛江係咪？我翻到嚟我可以搭車去湛江，如果你夠膽嘅，我搭車去湛江，我開個直播，我睇下呢個老人家係點樣嘅。如果你係咁樣嘅話。我要湊我仔，我就要湊埋佢。我老公又冇。你唔使湊埋邊個啦。咁如果你話你對佢好嘅，你哋願唔願意啊？我開個直播嚟證實一下。我想睇下咧，佢到底好唔好嘅。照顧佢。我又想知道，你既然覺得你老公咁冇本事，點解你又要嫁俾你呢個老公呢？你明知佢咁嘅收入㗎啦。咁點啊？咁我依家即係你恨都冇話我啦，係咪？我而家問你啊，我而家問你嗱，要麼咧你自己搬佢翻去，然之後善待呢個老人家。你唔夠錢嘅，你可以幾姊妹商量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話你自己係好難嘅，自己好委屈嘅，我行去訪問下你，我開住直播，我證實一下呢個老人家到底係點樣嘅，嗰個地方到底係點樣嘅。如果人哋都話冇問題嘅，我幫你平反。呢名姐姐都好乾淨啊嘛。你可以帶我過去，如果係嘅話，我願意自己自費過去。呢名姐姐8個字嘅咋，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啊！你嗰間房，你願唔願喺嗰間房待啊？就算阿奶奶唔喺度，你湛江遠唔遠啊？邊度啊？我可以坐車過嚟嘅。要湊埋個仔啊，又要湊埋佢。咁你都應該啊，係咪先？個鬼叫你嫁你老公㗎？如果當初你唔係話咧，拆散人哋頭家，自己上咗位嘅，而家你就唔使照顧佢啦，係咪先啊？而家就係佢嘅前妻照顧佢啦，係你自己自作孽不可活嘅啫喎，姐姐。咁我冇拆散喎，係我老公。咁都叫冇拆散啊？我老公翳我嘅好冇？又翳又跪咁。咁人哋又翳又跪，你就應該要跟住人哋去乜嘢嘅？你咩結婚嘅咧咩？去拆散人哋嘅咧？你話冇拆散，你把口話冇拆散，但係你行動拆散咗喎。我上嚟咧係想話你幫我解決下嘅。我而家咪幫你解決咯。如果你聽我講啊，如果你唔想村委嗰啲人介入，街嚟嘅你真係。如果係咁樣，你落去啊，姐姐你落去啊。如果你講粗口嘅，呢個人冇得救噶啦。因為我講過啦，我哋唔可以講粗口噶啦。我哋呢個直播間如果唔係封噶嚇。咁你放我落去啦。我放你落去啊！如果係咁樣嘅，放你落去。我覺得你上嚟都唔解決我啲問題。嗱，如果你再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我唔得啊！唔得啊！佢爆粗，我已經講明唔可以爆粗噶啦。個老人家點算啊？咁樣真係都唔係在唔在乎佢爆唔爆粗嘅問題，而係佢個思想、佢個人品就有問題。佢根本唔覺得自己錯，佢根本就唔會憐憫嗰個老人家啦。唉，搞到我自己心都唔舒服啊！真係嘅，真係燥 X 咗啊！真係。因為我而家咁嘅人都有嘅喎，真係好差啊！即係我都冇爆粗噶啦，平時如果係咁樣幾早啲人走上嚟爆粗爆到嘭嘭聲啦，我唔係講笑，因為要養住呢個蠔先。好啦，我落去唔阻住呢個阿叔先。好啦，我哋落去。好啦，第二個。係啊。唔該晒。好。
你唔好意思啊，唱首歌嚟輕鬆下先。唉。没挫折，可是现在你总是。唉。